大家好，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嘅主角唔係部迷你電話，而係呢個音響，係啦，呢個係第三方積木嘅音響啦。咁我哋今日就嚟評測下佢同呢個手機播放同埋呢個用音響播放咧，咁佢哋有咩分別咧？會唔會有啲大聲啲，又或者反而用部電話嚟播可能會大聲過佢喎？我哋就嚟測試下啦。咁佢個名稱啦就係呢個嘅，呢個 J 字頭呢個，係啦。之後我哋去返瀏覽器，之後我哋播放。咁以下咧，呢個數據咧就俾大家聽下，係啦。我而家會校到最大聲。難道我失戀一次就去掘墳墓，還是我餘生給批過命，提早些歸依更好？我心入面好啦，咁呢度就測試住咁多先。我哋而家就去測試下用手機就咁播嘅聲音啦。睇到頭先嘅數據啦，咁大約都可以去到90幾以上嘅。咁我哋就咁就聽下呢一個手機播嘅聲音啦。難道我失戀一次就去掘墳墓，還是我餘生給批過命，提早些歸依更好？我心入面沒有憤怒，總之努力。好啦，可以睇到咧，佢最高係70幾啦，即係手機就咁播嘅話。咁呢個數據咧，就因為我係用呢部迷你嘅電話咧嚟播嘅，咁數據唔一定正確啦。咁可能你用 iPhone 試又或者 Android 試嘅話咧，都唔一定係可能大聲咗嘅。咁可能 Android 分分鐘仲大聲過佢添。咁咧係啦，今日嘅評測就評測到咁多啦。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